係點樣㗎？要連到你啦。嗱，我今日連上嚟嘅話咧，係需要你同直播間啲人咧幫解決啲事嘅。直播間嘅你而家咧，你需要直播間嘅人幫你解決啲事啊？係，冇錯。你點解會諗到直播間嘅人嘅？其實講真嘅，我想問下咧，我呢度係咪好暗啊？睇住我個樣，如果係嘅話，你咪開光少少啊？少少咯，你可以講少少，冇問題。啱唔啱啊？有冇人覆我啊？啱唔啱啊？啲下邊嗰啲阿姨笑緊啊，唔好意思嚇，下邊嗰啲人笑緊啊，唔啱嘅，你講下啲咩狀況啊？嗱，係咁嘅，點解我咁連上嚟咧？咁因為希望小姐姐你咧，而家首先即刻將我老婆連上嚟，佢而家應該後緊咪嘅。我唔識用老婆啊，姐姐阿哥哥。你睇下佢有冇？你睇下後緊咪？係啦，因為佢而家咧到處喺個直播間度講我，點解仲話要佢仲話要實名舉報我添，佢搶我冇埋份工，我一直喺度忍，但係佢咧就要將我同我同學啲嘢咧發喺朋友圈度。你同佢而家學嗰啲嘢係詳細我同你講係乜嘢㗎啦，而家就好急。問題係我唔知道邊個係佢嚟喎，我睇下有冇人連麥先嚇，冇人連麥喎。唔緊要，我同佢講咗㗎啦，佢有報告嚟㗎啦。佢應該俾我直接叫佢入嚟嗰個，叫佢直接連上嚟嗰個，但係冇人連嘅，你咩事啫？不如你講下先啦。唔緊要啦，佢未連，我同你講下啲事先啦，我費事一頭霧水，好唔好啊？係點樣？佢而家咧簡單啲講就屈我，又話要舉報我，又要成啊！嗱，首先我想問小姐姐先，你直播間呢度可唔可以錄屏嘅？直播間係爸仔，我直播間可唔可以錄屏啊？可以，打個一啦，應該可以吧？唔係我錄嘅，係啲人錄噶，因為唔關我事啊。如果可以嘅話，你呢個朋友仔，你等等先啊！你件衣服咧，塗嘅口紅令我諗起咗林正英啊！唔好意思吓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練得好辛苦啊，我練得好辛苦，等咗好耐。係，你講。嗱，如果你可以錄屏嘅話咧，麻煩你又好，或者叫直播間朋友都好，叫家人都好，幫我攞錄屏。你叫埋嗰啲係有用嘅，我有用嘅。同埋咧，你叫埋嗰啲評論員上埋嚟。評論員啊？咁你等等先啊，我睇下有冇評論員上嚟先嚇。有冇評論員上嚟啊？今日評論員喎，我唔知道有邊個評論員啊，你要求要評論員上嚟嘅。唔緊要，你信得過嘅，平時喺啲直播間度嘅，經常出到意見嘅，可以做公正嘅，就叫佢哋得㗎啦，冇問題。有冇人連上嚟啊？連一個上嚟啊？有冇人啊？經常連咪上嚟嘅，我真係唔知道佢咩事喎，哥哥你搞到咁大陣仗嘅話，係好多嘅喎。希望你幫我做證。嗱，我連一個上嚟啊！我見到啦 ，KK 連咗上嚟 ，KK 做咩證啫？嗱 ，KK 連咗上嚟啊！ OK， 聽下先咯。你唔好咁大聲，你都講聲喎，KK。你咩事咧？其實你要叫埋上嚟幫我做證咁誇張嘅？係啦，嗱，我啱啱都微咗佢噶啦，我叫埋我老婆連埋上嚟噶啦，你睇下見唔到佢？係啦，你哋幫我做主，我應該點樣做？係啦，聽住先啦，佢唔知咩事，不過你話要搵個評論員過嚟，我就啱啱喺度。咁就啱啱喺度嘅，你等等先，我連佢先。好。我唔見有人連麥嘅，我再睇睇。冇人連麥喎。姐姐，我自己閉咪先啊。你閉咪，有冇人連啊？發生咩事啊？你睇我張容你就知道我發生咗咩事。好似林正英咁樣，你話發生咗咩事啊？喺名度多謝你我維心，話好靚啊 ，I love you 啊！我第一次同一個女仔講一聲 I love you 嘅喎，但呢個冇人連啊，冇人連喎，真係你問下你個太太真係連先嘅。我叫咗佢，啱啱微咗佢噶啦，咁啦，我同你講咩事先啦。佢喺度唔知佢喺度做乜嘢，我唔理佢啦。阿孫姐，我同你講，我同我老婆咧就結婚5年。當初咧我好愛佢嘅，因為佢年紀比我細，我係好包容佢嘅。嗱，點知喺2023年嘅時候，我因為工作調動嘅問題，我俾領導咧調咗其他崗位，就算係學習咗1年啦。但係當我放假翻去嘅時候，我父母同我講佢喺順德做嘢，佢冇同我講過噶，我唔知嘅。佢換咗工都唔話俾我知。喂，唔好意思。然之後咧，咁然後咧，咁冇辦法啦，我就只能因為我當時咧，佢換咗工話俾我知，我第一時間肯定揾佢噶啦，打電話又唔聽，完全同我斷聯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冇辦法啦，我只能去佢屋企揾佢爸爸媽媽。但係好搞笑嘅嘢，佢爸爸媽媽都唔知道佢而家嘅地址喺邊度，都唔知去咗邊。咁真係有警廣嘅喎，唔係講笑喎。係啦，咁後尾咧，我冇辦法啦，我只能揾到佢最近嗰個佢閨蜜。開始嘅閨蜜咧，仲喺度避我嘅，避唔冇辦法啦，係避而不見。我嗰時覺得有啲唔妥噶啦，咁我冇辦法啦，我只能同我嘅閨蜜做私人工作。我話喂，咁你咁避唔係辦法㗎，咁你避得我證明你知道肯定有啲嘢㗎啦，啱唔啱先？我話你咁樣避唔係辦法，你始終要有咩事你先要解決面對。好啦，咁佢閨蜜冇辦法啦，佢就俾個地址我先問到佢。
但係去到嗰陣時，你知唔知我發現咗乜嘢？咩？我發現咗佢已經有咗4個月嘅身紀。係你嘅係咪？我1年喺度啊嘛，佢有4個月身紀，有冇可能係我咧？哦，咁啊，咁即係話咧，佢背住你識咗第二個男仔。我當時真係呆咗，你明唔明？我崩潰咗，我真係崩潰咗。我明啊，我聽到你嘅心情都知道你好難受。係，我真係崩潰咗。OK， 咁我都算啦。咁我愛佢，我就俾咗個選擇佢。要麼你就將個小朋友落咗，大家以後好好過日子；要麼就大家分開離婚算啦。佢淨係出戶。哦，咁即係你咧，你都好大度喎，你可以原諒你老婆出軌。唉，咁我愛佢有乜辦法啫？雖然我嗰陣時真係崩潰噶啦，但我諗下，咁我離開咗1年，話咗公司調動債錢，始終都係我唔啱，我冇陪佢1年。咁我算啦。咁當時咧，佢仲喊住嚟求我俾啲時間佢，佢話有啲事要處理啊，有啲手尾要處理，咁就算啦，係嘛，咪由佢咯。點知佢一直拖。好啦，跟住我話你再咁拖落去咁啦，你又唔走去落咗去，咁不如算啦，離婚啦。佢又唔制喎，又拖。不斷唔識你，即係佢好糾結，佢又唔想簽，但係佢又抬住個細路哥，係咪？係啦，我都唔知佢究竟想點，我真係完全唔知。好啦，其實當時我了解到一樣嘢就係，其實佢已經搬咗去嗰個男度屋企住噶啦，喺一齊已經同居狀態噶啦。咁其實你個太太咧都有少乜嘢，係咪有內情啊？我都估佢有冇內情，我其實我都冇去諗呢樣嘢啦。你知唔知當時我因為屋企嘅，喂你發生咗啲事，你傳咗出啲朋友度唔好聽啊！你咩事都唔知，你點原諒啊？咩事都唔知，你頭霧水就係知道佢有4個月，你點樣原諒你得㗎？咁唔係原諒仲可以點啊？咁我又離開咗1年啦，1年嘅情況。時間你了解下咩事同邊個啊，或者係講咗問清楚先得㗎。乜頭一路都唔知就原諒，咁就好似佢完全係避開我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唔係透過多重關係去揾，我根本佢去邊個男度我都唔知啊！你明唔明啊？點原諒啦？咁我都要搞清一件，咁我離開咗1年，我離開咗1年先。我而家咪諗住搞清件事，咁我離開咗1年，咁我當然真係好愛佢啊嘛。佢又喊住同我講話，佢唔係有心唔係性嘅，係咪先？我又唔係話真係好絕情嘅男人。咁點知我後尾我揾到佢啦，我諗住叫佢，其實我嗰時我都唔想同佢講咩復合嗰啲嘢啦。我話你係咁啦，我唔想再嘥時間，你嗱聲簽字就算啦。但係嗰陣時，到我再見佢嗰陣時，佢嗰陣時已經係大一套8個月。即係一直拖。我見嗰陣時4個月、8個月，即係大概4個月時間度，佢係可以拖4個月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兩邊搖擺咯，可能2個人都中意咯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你可以咁理解。好咯。咁有冇人咧會咁樣噶？咁大愛嘅？除咗男仔咧，平時咧我就都見過海王噶啦。佢話你本身身體有問題，咁其實你有冇問題嘅啫？你身體？我冇身體冇問題啊！人哋身體冇問題嘅，點解你話人哋身體冇問題咧？有冇人咧？做1年，我都話你做嘢1年。人哋係出嚟調動，有工作調動，你話人哋去身體有問題喎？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全部都福爾摩斯嚟嘅喎。我當時真係好愛佢噶嘛，咁我當時希望，喂，咁佢4個月又唔係有好耐，咁喂，如果你落咗佢嘅，咁我哋回歸以前嘅生活，我都唔介意啦。你仲想我點樣？點知佢一直拖到佢嗰陣時有8個月啦。有8個月，仲搞笑一樣嘢係，你知唔知嗰個男點啊？嗰個男住對佢家暴。你明唔明啊？係，咁你覺得係咁真係好搞笑啊？係咪搞笑啊？係對佢家暴。再家暴係點樣？即係嗰個男係做到點樣啊？我係完全理解。嗰個男係將我老婆推咗落樓。我靠！你聽到都 O 嘴嚟，我真係我唔知道究竟我老婆中意佢啲乜嘢。咁真係推咗落樓喎，咁都得？推咗落樓喎，樓梯定樓啊？你講嘅？推落樓梯啊，唔係落樓，係推落樓梯。咁呢個男嘅都係極品嚟喎，你老婆咧係咪盲咗隻眼啊？咁樣都中意？我就係唔知佢中意嗰個男吉嘢。好啦，推咗落樓，就覺得冇事㗎。梗係冇可能冇事啦！當時即刻就送咗佢去醫院啦。嗰陣時個細路已經冇咗胎心啦。佢引產嗰陣時啊，當時要出埋病危通知書啊，因為搞到咁大件事，我都擔心。講真句，我都去咗現場。當時我老婆見到我，咪喺度喊翻筆話：哎呀，我好後悔做啲嘢，好後悔做啲嘢。哎呀，講呢啲嘢咩用？佢仲希望我原諒佢。OK， 咁你知啦，佢當時個心態已經咁啦，崩啦，我心態又崩啦。咁就算啦，我唔想影響佢情緒，所以我應承咗佢，我話等啦，咩都好，
等你手術出嚟啦，再講啦，到時再好好過啦。哦，即係你喺嗰度咧，你係承諾同佢好好過嘅。咁唔係點樣啊？咁唔通你仲刺激佢啊？佢而家已經喺手術室嗰度啦。哦，咁然之後你仲話咁你冇理由咁同佢講咁噶嘛？加上嗰時其實我仲係對佢仲係有感情嘅。OK， 我唔明白你點知道你犀利過聖母瑪利亞？唉，點知人算不如天算啊！係啦，當時咧佢引產嗰陣時候咧，出咗啲後遺症。佢而家下半身係唔可以行路噶啦，要用拐杖。哦，點解會咁樣嘅？應該係我唔知，佢應該係同嗰個男推佢落樓有關，因為佢本身你有8個月，都被講騷啦，你仲要推佢落樓，可能等一等。咁樣都冇報，好似叔叔咁都幾大愛喎。我真係我都唔可以，我唔識，我已經唔識形容佢講乜嘢啦。但係都算。佢就算佢咁樣都好，後嚟我哋都陪住佢康復，我就同你講。但係當時咧，我冇辦法啦。我同你講嗱，當時點解我會同你講話想同你好過咧？其實好老實講，我係為咗安慰你、鼓勵你嘅啫，所以我先答應暫時唔離婚。哦，聽得明啦，係嘛？我聽得明啦。大佬，你識講我唔係神嚟，我都係人嚟嘅啫。你自己老婆仲會咁樣，我冇理由真係完全當隻眼開隻眼閉當唔知吧？有個清風冷月連咗咪上嚟，又係我哋嘅評論員嚟嘅，但係我到而家都仲未見到你嘅太太回上嚟。我叫咗佢啦，我唔理佢啦。你好，清風，女人姐姐晚上好。係依個做乜嘢？我覺得個哥哥仔因為大愛唔忠心咯。佢如果一直咁樣嘅，即係佢老婆一直係咁樣，佢係離唔到婚嘅咯。咁你都要叫個女仔連上嚟㗎，我都唔知咩回事，我齋聽佢講咧，我就叫咗佢啦。我叫咗佢啦。但係問題我而家都冇見到，我一直喺度睇緊，冇人喺度嚟咪。我一個人連上嚟呢個。我叫咗佢啦，我唔理佢啦，我唔理佢啦。你哋，如果你哋多謝你哋先，你哋幫我聽聽呢個情況，再搞搞我點做啦。佢一陣間應該會上嚟，我唔理。你叫佢連上嚟先啊嘛。係啊，你而家叫咗佢上嚟。係啊，你而家可唔可以叫佢啫？你再叫都叫啦。我而家叫多次啦，我叫多次。呢個哥哥仔係唔可能同嗰個老婆離婚嘅。如果嗰個老婆唔鬆口，唔自願。當時啊，我見佢老公咁樣對佢啊，其實我報過差佬㗎。我話咁嘅男人你都願意跟嘅，你係咪？我真係問佢哋你只係報差佬，你冇申請同佢解除夫妻關係啊嘛。因為當時佢去咗醫院咁樣樣，我仲邊好似再喺度揼多腳俾佢。嗱，呢個匿名嘅，喂，你好啊，小燕姐姐你好。你好，姐姐仔，係你好，你係咩狀況啊？你叫我上嚟做乜嘢啊？咁佢一做過咩？你點唔知嘅咩？哦，即係佢又出咗軌係咪？係啊，小燕姐姐，你知我幾崩潰啊？呢幾日係咩狀況？喂，你冇噏得出我幾時有出過軌啊？而家你調轉頭嚟話，哥仔，你由佢講先啦。你講，唔好仔。我同你講，你哋聊天記錄我冚唪唥都有。你係咪要我罰晒俾全世界人嘅人睇？你有膽做唔夠膽認？多謝別巴啦。咁即係你又惡人先告，你又出軌喎？呢個男嘅。你唔好聽佢噏啦，咩聊天記錄出咩軌啫？咁係咩狀況咧？點解佢話有你嘅聊天記錄咧？其實嗰個係我一個朋友嚟嘅，根本就冇講我啲咁嘅嘢。只不過我遇到咁嘅情況，我又唔開心。當時我女性朋友又遇到情況又唔開心，大家只不過交流下傾下偈啫，有咩好傾啊？互相安慰下啫。係佢所諗咁咪出軌啫。咁其實係點樣㗎？其實咧，妹妹啊，我想問下你，一開始係咪你出咗軌啊？小燕姐姐，係我實話同你講，當時佢出去調動嗰年咧，咁我係忍唔住，係做錯咗啲嘢。呢個我衰。唔係，我問你啊，我點解咧？你忍唔住，你去出軌，你仲可以陀咗人哋嘅 BB 嘅？咁我老公當時唔喺我身邊啊嘛。佢唔喺你身邊，你就可以出軌嘅咩？唔喺你身邊，你就可以陀住人哋嘅 BB 啊？問你啊？呢樣嘢意外嚟嘅，我都唔想。點解可以創造呢啲意外嘅？如果係咁樣嘅，呢個社會咪立亂咯？唉，我又想問一句喎，咁你老公翻嚟之後，點解你仲要陀住人哋個 BB 去同人哋一齊過生活？係咯，咁呢都過咗去啦。咁我而家都唔係，你唔可以講過去一樣嘢還一樣嘢，你必須要清楚咁樣講出嚟，我哋先可以幫到你。咁我當時
我結婚咗幾年啦，咁我都冇有過，咁今次咁有咗，咁一條生命嚟噶嘛，咁我冇理由放棄佢，咁我唔想實生嘛，當時我又唔捨得。小燕姐姐，你有冇聽過呢句說話？已經聽咗好多次啦，一條生命嚟噶嘛，我又唔捨得。每個人出櫃之後出咗呢啲事，都會講呢句說話嘅。小燕姐姐，係啊，會不斷咁樣揾藉口。當初係你話唔想要噶，唔係我逼你噶。你話想同翻我一齊，你話自己唔要噶，你唔好講到好似我逼你咁得唔得啊？哦，即係你其實你有得生嘅哥哥仔係咪？當初咧，佢有咗嗰個男嘅小朋友之後，我問佢：你究竟我咪同你講話俾佢揀嘅，係咪？一係你落同我繼續好好過，一係就離婚淨身出戶。佢嗰時揀咗係話唔要噶。咁我同你講多段感情係咪先？你咁講啊？但係當時我哋最開始嘅時候，你話你唔想要 BB 嘛？咁我當時落咗個，咁後尾之後今次又有翻，我都好難得啊！一位結婚5年的丈夫連麥傾訴，因工作調動離開1年，回家才發現妻子擅自換工、斷聯，甚至父母都不知道他的地址。通過閨蜜才找到他，竟已懷上4個月身孕，不可能是他的。他崩潰，但仍深愛，給他選擇：打掉孩子繼續過，或淨身出戶離婚。妻子哭着求時間，卻一邊拖一邊與第三者同居。拖到8個月時，第三者家暴將她推落樓梯，胎兒夭折，她自己也險些喪命，落下半身不便、需拄拐的後遺症。丈夫陪她湯復，為安撫情緒，暫時答應不離婚。如今妻子反而到處抹黑他，威脅實名舉報，害他丟工作，發朋友圈曝光，逼得他直播連麥求證。直播間現場火藥味十足，妻子承認出軌意外懷孕，不想殺生，卻又互相指責誰先反悔。這段出軌、懷孕到家暴、流產到殘疾到反咬一口的婚姻慘劇，充滿反轉與撕裂感，極具情感衝擊力。